調得唔入味，硬邦邦、淡茂茂，一啲 taste 都冇，點襯得起我啲世界級學者啊？我咪話你老婆，我係話碟蒸肉餅。嗱，對住啲咁奄尖嘅老公咧，一個字閹。閹 No no no， 我意思係閹好嚿豬肉。 Ben Sir 點閹啊？吓？你唔識閹？太太，你實在太年輕啦！閹亦作醃，兩個字一個意思，一個咧就有肉字旁，係啦，肉啦。而一個咧就同個西好似樣嘅酉字旁，即係同酒有關啦。好啦，有酒有肉啦，係嘛？開工！至關鍵嘅時候到啦。咦？啲醃料咧？查實早喺南北朝時期就已經有好多啲醃料嘅記載，佢哋工序繁複、博大精深。古語有云：日日做到冇停手，醃料仲未係時候。到咗我哋現代人，乜都講求快靚正，咁點醃啊？咁就梗係用有百幾年歷史嘅李錦記蠔油啦。蠔油都可以醃肉？冇錯，蠔油醃肉，一擠一撈，零舍入肉。嗰啲汁粉全部同我彈開。由於時間關係，搞掂。哇！色佢靚過豬玲玲，味佢鮮到舐舐脷。各位觀眾，醃嘅正解就係醃肉用蠔油，鮮味第一流。再奄尖嘅屋企人都唔會當你流啦。食得啦，老婆。肉有肉味，勁有鮮氣喎，好正。太太，我講錯咗，應該記住啊，唔係個西字啊，咁即係同個西有關，係咪同個西有？同個酒有關。OK， 記住啊，唔係同個西字，唔係個西字，係醃肉用蠔油，鮮味第一流。我諗起阿燒完咁嗰啲聲嚟。佢哋真係一啲聲都冇。肉，唉。